我而家都開得差唔多啦，係㗎，好大隊啦已經。咁我開始做呢個人工授粉啦。呢啲咧就係男仔嚟嘅，有花粉㗎。呢啲咧有啲花粉。咁呢個咧就係女仔嚟嘅，突出嚟呢一格。咁我而家將呢啲花粉啦，俾是但搣一執得㗎啦，咁執多啲咯。跟住咧就揩落去呢個女仔嗰度啦，可以全部擺落去都得嘅，即係全部幫佢擺落去度，然後擺咗一執落去，擺咗一執男仔落去。搣多一執，執大執嘅啦。好啦，咁大執嘅，再飲落去，將佢全部擺晒落去個耳仔嗰度，擺晒落去，擺晒落去啦，再擺多啲。咁就 OK 㗎啦。